如果你今日睇到呢條視頻咧，即係話你已經知道點樣轉運啦。好多人追求靚咧，就會整容咯。咁整容咧係可以整靚個樣，但係咧又整唔到一啲氣質出嚟啦，亦都唔會整到一啲福氣出嚟嘅。田宅宮就即係我哋眼眉啦，同埋我哋眼之間呢個位置，我哋叫田宅宮。呢個位置嘅距離要遠啦，要夠開闊啦，而且要冇墨啦、冇痣啦，或者冇疤痕啦。要有光澤啦，咁田宅宮顧名思義即係有田有地啦。田宅宮生得靚就特別容易會有田有地啦。今時今日我哋叫有樓啦，又或者你會嫁到一個有經濟能力嘅男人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會睇我哋個鼻啦。正所謂問富在鼻啊，咁個鼻點為之生得靚咧？要厚啦，有肉啦，仲要個鼻頭啊，尤其是個鼻頭要厚有肉。咁你就諗啦，一粒蒜頭，你個鼻要成粒蒜頭咁，我哋叫蒜頭鼻。咁呢一啲人咧就好有錢嘅，或者好有財富嘅，能夠有積聚財富嘅能力。除咗問富在鼻咧，鼻為夫宮，你老公有冇錢都係睇你個鼻。如果你個鼻成粒蒜頭咁，我就恭喜你啦，你特別容易嫁到俾一個有錢嘅老公啦。咁有錢又要愛你嘅老公又點咧？我哋要睇埋個下巴啦。咁如果下巴又要圓啦，要闊啦，甚至乎有少少雙下巴，善解人意啦，係持家有道嘅，所以特別咧就得到老公嘅寵愛嘅。特別係愛護愛惜佢老婆，因為佢持家有道，因為有咁嘅性格啊，所以咧個老公咧就係特別會寵愛呢一位老婆嘅。整容係可以整靚個樣，但係整唔靚條命，而且好嘅相往往同而家嘅審美眼光咧係完全唔同嘅。